Bible Story。耶穌同門徒嚟到耶路撒冷附近，到咗橄欖山伯法其、伯大尼嗰度。耶穌差派兩個門徒對佢哋講：你哋去對面村入面。一去到就見到一匹拴住嘅小驢，從來冇人騎過。如果有人問你哋做乜，你哋就話主需要佢，佢就會即刻俾你哋牽你。門徒就去牽小驢。門徒將衣服搭喺小驢上面，耶穌騎上去，係要應驗先知講過嘅話。睇下，你嘅王嚟到，謙卑咁騎住小驢。第二日，好多嚟過節嘅人聽到耶穌快到耶路撒冷，就手持棕樹枝出去迎接，喊叫和散那。眾人將衣服同樹枝抱喺路上，前面後面一齊高聲喊：奉主名嚟嘅係應當稱頌嘅，大衛嘅子孫啊，和散那！奉主名嚟嘅以色列王，高高在上和散那！有啲法利賽人話：老師，責備嚇你嘅門徒啦。耶穌話：我同你哋講，如果佢哋閉口，呢啲石頭都要喊叫起來。耶穌進入耶路撒冷，全城都震動，人人問呢個係邊個？眾人話呢個係大衛嘅子孫，呢個係加利利拿撒勒人耶穌，係大先知，係大衛嘅子孫。耶穌進入聖殿，周圍睇各樣物件。天晚啦，就出城去伯大尼，同門徒一齊去歇息。Thanks for watching. Thanks for watching.